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浩天啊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啲冷氣機嗰個匹數，要點樣揀啦？咩係匹數啦？咩係變頻啊、定頻啊、窗口機啊、分體機啊，或者係多聯機一拖二啊，咁我都會今日同大家做一個分享，咁樣同大家傾一傾嘅。啊，我見到你好似都有準備一啲 PowerPoint 喎。哦，係啊，我已經係啊，係自己揼咗一個 PowerPoint 啦，咁係就希望喺一陣間講嘅時候就等大家可以更加清楚啲啦。咁啊，亦都會有啲有個概念啦，係啦。咁我亦都會分享一下我平時做嘢嗰啲相啦，咁可以同大家去更加貼切啲去知道嗰個實際發生緊啲咩事咯，都係會。即係你呢一段片就係話翻俾你聽，就係話係教啲即係分享啦，嗯，一啲經驗話俾你聽，就係話屋企應該點樣去選擇冷氣機，係啦，冇另錯啦。外選擇個匹數。冇錯啦，係因為都夏天啦，咁其實好多人咧，佢可能係一個新嘅單位啦，或者係諗住即將換冷氣機嘅時候，佢唔識揀啊，佢唔知道到底自己係要啲乜嘢，要啲咩匹數啊，係要定頻啊、分體啊、變頻啊、窗口機啊，大家都冇概念嘅，咁亦都好常話要咩一拖二啊咁樣啦，咁我其實今日我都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啦，咁等你哋大家去做一個選擇嘅時候，起碼都有個概念，去知道啊，其實我係需要一個咩嘅冷氣機。要需要啲乜嘢嘢，等自己去揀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就揀錯咯。嗱、好啦，咁樣講一講啦。咁其實我哋都會略略咁好基本、好基礎咁樣去講一講點樣去揀一個冷氣機。咁亦都會講一講啦，變頻、定頻有咩分別？因為其實好多人都係同埋包括啲客咧都好疑惑啊，咩係變頻啊，咩係定頻啊。咁我陣間都會略略咁講一講嘅。咁亦都會講一講窗口機啦，咁啊最常用咧，大家都窗口機啦，咁亦都係同講下分體啦，同埋多聯機嘅，呢啲我哋都會講一講嘅，係啦。嗱咁啊如果好概括嚟講，大部分嘅師傅都係話嗱100尺就用一匹，85尺就用匹半，咁啊200尺就要用兩匹嘅，咁啊如此類推啦。咁係一個好粗略嘅估計，好去估算嘅。咁啊，好多情況下，係咪100% 啱咧？咁啊唔係嘅。咁咩情況下需要去考慮有啲額外嘅考慮嘢啦？咁都係話太陽光係啦，太陽光係一個好勁嘅一個熱量嚟嘅。咁啊，例如係你向東啦，你向西啦，或者係你一個天台啦。咁你其實呢啲大部分嘅情況下咧，嗰啲太陽光都會曬住呢幅牆嘅。咁佢咧就會一個好勁嘅一個熱量，去令到你間屋咧就會變到好熱嘅。咁亦都係可能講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例如係玻璃啦，用玻璃啦，或者係冇遮冇掩一個嘅廚房嘅。咁你煮飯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炒餸嗰啲熱量咧都係會供晒出嚟嘅。咁亦都係你本身個人怕熱啦，或者你係用啲好容易即係好發熱嘅裝置嘅，即係例如話係聽 HiFi 啊，最常見係聽 HiFi 啦。咁亦都可能係你用一個比較勁嘅電腦嘅，例如係我自己用緊4090啦。咁可能喺我開電腦之前係間屋係27、8度嘅，咁一開咗咧，好快就已經係31度咁上下㗎啦。咁其實呢啲所有嘅嘢咧，其實會係一個熱嚟嘅，會令到你個室內嘅溫度就會升高啦。咁亦都係一啲係例如 U value 比較高啲嘅嘢啦，例如係你係唔係一個石屎牆嚟嘅，可能係一個鐵皮屋啦，即係貨櫃屋啦，亦都可能係木啦，或者係你玻璃面積比較多啲嘅，例如係你係一個玻璃幕牆嘅寫字樓啦。咁呢啲情況咧，其實嗰個熱量都我哋個考慮咧都要係大啲嘅。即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如果一個尺數大細，其實要同多唔多個熱源，即係有冇多個，譬如多啲人喺度又唔同啊，係啦，係咪？你或者你喺入邊有 BBQ 咁又唔同計法嘅，係啦，即係唔關冇錯啦，尺數大細嘅，係睇個熱能。係啦，尺數係一個好粗略嘅估算嚟嘅。咁啊，一陣間轉頭都會講一講啲常見嘅熱量係乜嘢啦。咁我亦都會同大家解釋下嘅，都會係啦。咁啊，分區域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一定係建議一個區域用一部冷氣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譬如一間房就用一部冷氣，一個廳就用一部冷氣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，好多客咧，佢哋都好中意咧，就係話啊，我喺廳用一部冷氣就打滿晒全屋，係講緊係兩房一廳嗰啲嚟嘅喎。咁啊，好多客咁同我講嘅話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嗱，咁當然我哋嘅唔會阻止佢啦。咁但係當你去設計一個冷氣嘅時候，即係我哋就唔會建議你房唔裝冷氣啦。當然係，即係你可以用一部冷氣機去吹殺佢嘅。咁但係你實際上咧，你得到啲乜嘢咧？你可能有少少涼浸浸啦，唔係好凍啦，用多咗電啦，即係你好多咁嘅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都係講一部冷氣係一個區域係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話一部冷氣我吹兩間房，
吹埋入廳，好多好多嘅係啦，好多都係咁樣諗嘅，咁啊盡量就冇咁樣做啦，係啦，因為你部冷氣機你會長期都會搶到好勁嘅，係啦，就盡量就冇咁樣啦。咁冷量啦，咁即係其實我哋常見嘅 BTU 啦，即係我哋好多話我1800 BTU 啊，或者係KW 啦、kilowatt 啦，咁都好多呢啲咁嘅嘢嘅。咁係講緊嗰個冷氣機佢可以做到出嚟嗰個冷量。咁呢個冷量我嚟做啲乜嘢嘅咧？咁我就係用嚟抵消一個熱量嘅。咁熱量係咩咧？你可以當係一個人啦。咁你係譬如我1個鐘頭我要食一碗飯嘅。咁你唔俾冷氣，即係你唔俾飯佢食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越嚟越餓啦。咁你咪要食，即係佢咪越嚟越肚餓咯。咁你咪越嚟越要食越嚟越多飯咯。咁其實熱量都係咁樣嘅。你唔開冷氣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儲住咗喺間屋裏邊嘅，即係佢會越儲越多，越儲越多，越儲越多啦。咁熱量咧，佢都係無時無刻會有嘅。咁所以咧就係譬如話，如果你買一部冷氣機，你其實根本上你係供應唔到一碗飯俾佢食嘅時候，咁你咪只會係越嚟越唔夠凍咯，甚至乎你係開極都唔涼咁解咯。咁其實好多時咧就係你個 BTU 嗰個匹數嗰個揀細咗啦，咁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咯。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冷氣嗰個風速啦。咁其實咧我發現好多客咧佢哋都話唔夠凍。咁唔夠凍咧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就唔係話個匹數唔夠，匹數夠嘅，咁而係佢嗰個風，佢將個風咧好多時開一格啦，甚至乎其實佢開好大風，但係嗰個出風位咧係已經係太過污糟去塞住咗嘅，咁根本都冇風吹到出嚟。咁所以你個冷量你根本都做唔到一個室內嗰一個嘅熱交換咧，咁你其實 keep 住咧都係唔夠凍嘅，係啦。咁就除咗匹數個風量其實都好緊要嘅。咁回風咧，第二樣咧比較緊要嘅就係回風嚟嘅。咁啱啱講過啦，咁其實佢係做一個熱交換啦。咁如果你個回風嗰個令到個室內嗰個溫度嗰個熱交換咧，效能差嘅時候咧，咁你其實你基本上你係降唔到幾多溫度嘅。咁最常見啦，好多客啦，佢哋係設計公司啦，去幫你設計將一部冷氣機就收埋咗一個盒入邊嘅。咁你嗰個情況咧，其實你根本回風你係吸唔到出邊嗰個室外嗰個客廳，譬如客廳啦，你根本吸唔到出邊嗰個溫度嚟嘅。你吸嚟吸去都係其實嗰個裝修嗰個木殼入邊嗰個空氣嚟嘅。咁你降嚟降去降個溫度咧，都係嗰個木殼裏邊嘅溫度嚟嘅。咁你就會影響咗，其實你根本都係唔夠凍，你打唔勻。其實就唔關個匹數事。我哋遇到好多客人㗎。咁其實咧佢都係話，其實一個100尺嘅單位，咁佢哋房嚟嘅，咁佢咧就話我一匹我唔夠凍喎，我諗住裝滿2匹。咁其實咧就冇意思嘅，因為你根本都係吸唔到風，你做唔到一個降溫嗰個效果，咁所以你嗰個匹數係已經係唔係一個影響呢個冷量嘅一個因素嚟啦，已經係。嗱咁製冷量啦，咁最常見嗰啲型號咩07、09、10咩22、25咁其實都係講緊佢個 kilowatt 或者係佢個 BTU 嚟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參考嚟㗎啦。咁如果你以一個定頻嚟講嘅話咧，同匹數。佢嗰個製冷量高會係重要啲嘅，因為佢嗰個 BTU 係定咗嘅，咁所以咧佢嘅 BTU 越高咧，咁佢嗰個製冷量就自然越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變頻機嘅時候咧，咁就唔係啦。咁你雖然同匹數啦，咁其實你嗰個製冷量係咪咁緊要咧？唔係嘅。咁我呢個下邊你會見到啦，咁我就會有一紮嘅數據出咗嚟啦。咁大家都會見到，可能佢嗰個 BTU 係一個係8000幾啦，兩個8000幾啦。咁有啲你會見到係9000幾嘅個 BTU 係要大啲喎。咁我揀嗰部10嗰部9200嘅係咪會凍啲啊？快凍啲啊？如果你變頻機咧就唔係嘅。咁我陣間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嗰個點解會唔同嘅。嗱咁講一講啦，熱量啦，咁係喺邊度嚟嘅咧？咁最主要最大嘅熱量咧就係一個太陽光嚟嘅。咁太陽光即係講緊係去曬落你幅牆度啦，曬落你個窗度啦，咁去傳入屋嗰個熱量嚟嘅。咁即係簡單啲嚟講，譬如你喺一個球場，一個戶外嘅球場，你見到個金屬欄杆，你擺隻手落去嘅時候，或者你喺沙灘嘅時候，你就咁唔着鞋踩落啲沙嗰度，其實你都 feel 到係熱㗎嘛，你會縮㗎嘛。咁其實只不過係佢呢個已經熱量已經係收集咗一個太陽嘅能量，佢係已經儲存咗喺度㗎啦。咁換句話説，即係話，如果你喺屋入邊，你根本儲存咗呢個熱量嘅時候，咁你個屋個溫度只會越嚟越高。咁所以你嗰個冷量咧，就係要揀一個合適嘅冷量咧，就要去抵消呢啲熱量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間屋咧過唔到溫不特止咧，就會越嚟越熱嘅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，如果遇到呢啲熱能比較多嗰啲咧，你就需要可能個匹數要加大啦，冇錯啦，抵消翻佢啦。冇錯啦，咁最常見啦就係天台嘅，因為天台咧其實你嗰個天台咧，如果你個隔熱層做得好嘅，當然冇問題啦。咁有啲佢可能本身個隔熱層做得唔好嘅時候，咁佢其實儲咗好多熱量喺度嘅，咁佢就會變咗就係話裝咗
以呢個尺數嚟計咧，佢裝咗合適嘅匹數，但係依然都係 keep 住唔夠凍。點解咧？就係個問題就係出在太勁啦，嗰啲熱量太過多熱量啦，佢根本都唔夠足以去抵消個熱量，所以就會 feel 到咦點解我要開20度啊，開好低嘅先至可以叫做好少少，係啦，就咁嘅情況咯。咁啊啱啱亦都講過啦，人啦其實都係一個熱量嚟㗎啦，例如咧燈啊，即係譬如嗰啲 LED 燈啊、死燈啊、射燈啊、嗰啲氛圍燈啊、氣氛燈啊，好多嘅，好多啲裝飾燈嘅。咁啊最簡單就係你擺喺手埋盞燈嗰度，佢哋 feel 都係熱㗎嘛。係啦，咁你例如啲火牛全部都係熱㗎嘛，咁其實種種都係熱量嚟嘅，係啦，千祈你唔好以為我擺嚿嘢，我擺一嚿嘢喺嗰個角落頭嗰度，喂佢點會關點會令到個間屋唔夠凍啊？咁其實一嚿就係，但係如果你10嚿儲埋嘅時候咧，咁你呢個熱量咧其實就係我哋要計埋落去嘅。咁亦都係個單位嗰個面數啦，即係譬如向街嗰個方向比較多啲嘅意思係啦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好似喺呢張圖啦，左手邊嗰度啦，咁其實佢一字形排開嘅，咁其實咧佢只不過係得一面咧係會俾太陽照到嘅。但係如果唔係喎，你好似我哋右手邊嗰度咧，佢一個 L 位一個曲尺位啦，咁其實佢係兩面都係受緊呢個太陽光照緊嘅。咁其實呢個即係直接咁樣講就係話，佢受呢個太陽照射嗰個面積咧就大咗。咁所以佢嗰個吸收個熱量咧就會大啲嘅，咁呢個都係一個計算嘅一個因素嚟嘅咯，係啦，即係一個考慮因素，係啦。咁啱啱講過啦，個風量啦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啦，個風量。咁啊，佢其實嗰個風量嗰個原理咧，只不過係大家當一個風扇咁樣啦。咁咧，佢其實嗰個降溫嘅原理咧，佢就係將佢一個不斷咁樣吸，佢吸晒室內嗰個熱嘅空氣，佢吸咗落嗰排凍開嗰度，然之後咧佢就經過一排凍開嘅佢就變翻咗個凍空氣，就吹翻出嚟啦。咁就千祈佢就唔係一個去憑空咁樣製咗啲凍冷氣出嚟嘅，係好多人都以為咗我開咗冷氣，佢係就咁不斷咁樣製造啲凍嘅冷氣出嚟，其實就唔係嘅，佢係要靠吸咗室內一啲比較熱嘅空氣，然之後咧就經過咗佢排開，就過濾翻一個凍空氣吹翻出嚟嘅，係啦，呢個先係一個真正嗰個冷嘅循環，一個熱交換嚟嘅，係啦。咁你個風速你開得越快，即係令到你呢個室內嗰個空氣個循環就越快。咁你室內個空氣循環越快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令到嗰啲熱空氣咧就更加快入到部機嗰度，然之後就變翻凍空氣吹翻出嚟嘅，即係呢個一個熱嘅循環嚟嘅。咁所以有陣時咧面積比較大，你個出風機唔夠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建議啲客咧去裝翻一啲嘅循環風扇放喺地下度啦。咁啊目的都好簡單，就係令到呢個空氣循環大啲嘅，就會個效果會更加好啲啦。咁大家都可以上啲機電工程署啦，咁其實好多小冊子咧都係教晒大家咧盡量就放多啲風扇，令到室內嗰個空氣循環更加好，咁個製冷量就會更加好，同埋會更加慳電嘅。咁啊講過啦，回風啦，回風都係一個影響凍唔凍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嘅。咁啊簡單啲嚟講啦，譬如話我吹一個單位嘅風出嚟，譬如啦，咁佢就要吸翻一個單位嘅風落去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如果你個位根本上你係裝到好貼啦，即係好貼嘅天花啦，你根本你吹出嚟嗰個風嗰個量，譬如假設啦一個 meter cube 吹出嚟啦，咁佢要吸翻一個 meter cube 嘅空氣入去㗎嘛。咁但係你個空間唔夠，你只能夠吸到0.5嘅時候喎，咁會有啲咩事情發生咧？嗱，譬如你吹風出嚟係1個 meter per second 咁啊，say 咁樣啦。咁如果你個空間吸風細咗時候咧，咁佢嗰個吸風量佢會快咗嘅。咁吸風量快咗會有個咩問題出現咧？第一，有機會出現啲肥肥聲啦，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。第二就係佢嗰個積塵嗰個能力會大咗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嗰個吸風快咗啊，因為你嗰個你空間嗰個空氣嗰個體積唔夠去吸啊，咁所以令到佢嗰個吸風個速度會變快咗。咁吸風個速度變快咗咧，佢就會令到嗰個吸引力咧會大咗。咁啊，所以周圍嘅塵咧就會更加容易去聚積埋落去嘅。咁啊，變咗你嗰啲隔塵網會更加容易污糟嘅。咁亦都係例如係好多分體機啦。咁點解咁容易積塵咧？就係因為啲師傅咧佢裝得太貼。佢裝得太貼嘅時候咧，咁佢又要去彌補嗰個風速嘅時候咧，咁佢嗰個風速就會吸得更加快，就會更加容易積塵嘅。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咁樣咯。咁啊，亦都係啦，啱啱講過啦，個回風空間變細啦，即係佢係裝咗一個空間裏邊，佢根本佢都吸唔到出邊嘅空氣嚟嘅，吸嚟吸去都係根本個囊入邊嗰啲空氣嚟嘅。咁啊，第一個情況就係佢根本都降唔到出邊個溫度。第二就係佢會有一個冷短路嘅情況出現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譬如話佢已經吸到吸無可吸啦。佢有機會會吸到佢吹出嚟個冷氣，咁佢
吹出嚟個冷氣俾佢吸咗落去咧，咁佢就會經過個 sensor，佢就會誤以為咦好似夠凍咯喎，屋呢個空間已經夠凍咯，咁佢就會開始停機啊，或者佢開始行變頻啦，好多咁嘅情況咧就會出現唔夠凍嘅情況，咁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。咁所以點解好多客佢話誒唔夠凍喎？咁其實唔夠凍係好多原因嚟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諗住裝修，睇咗呢段片咧，真係盡量咧就唔好做嗰啲將成部機擁實晒，裝晒百葉嗰啲，就盡量真係唔好用呢啲咁嘅設計啦。即係盡量都係裝，即係呢啲你其實都係裝機嘅時候要注意嘅。冇錯啦，即係冇太貼天花啦，等佢有啲位有啲空氣可以去翻回風嗰度。冇錯啦，咁啊準啲。係啦， OK 咁啊嗱當然啦，我都明白啦，好多屋苑咧，咁其實佢本身嗰個設計咧係真係唔夠回風嘅。咁呢啲就真係另計啦，即係例如係天晴間啦，呢啲佢咧本身嗰個窿咧係即係本身已經係有大校晒窿㗎啦，已經係咁佢嗰個空間佢真係唔係好多機裝到嘅。咁呢啲真係冇辦法就冇辦法啦，當然係咁。但係如果你話一個全新嘅位有晒位嘅去設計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就記得注意呢一點咯，係啦，尤其是係大家諗住做入場嘅時候，咁啊一定要更加去留意呢個嘢咯。好啦。咁啊嗱，控制遙控器個温度啦，咁你聽落好似好簡單啦，咁其實咧好多客人都誤會咗嘅。咁咧佢成日都拎住個遙控啦，10度、16度、20度、24度，咁其實咁到底呢個温度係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呢個係一個 set point 嚟嘅。set point 嘅意思即係話你要期望嘅室內温度。咁啊好多客都誤會咗，因為我部機唔夠凍喎，撳16度係咪會凍啲咧？絕對唔係嘅。你撳24度係咪出24度嘅冷氣咧？唔係嘅。撳27度出27度嘅冷氣咧？都唔係嘅，咁呢個咧只不過係同一部冷氣機講，我想要個室內温度，譬如我開24度，我想要個温度佢做到24度嘅，你開16度，你想要室內温度做到16度嘅，只不過係咁嘅意思嚟嘅啫。咁就唔係話啲客人咧話，我唔夠凍，我係咁撳低啲嘅，冇意思嘅。只要你到唔到嗰個温度咧，你撳幾低咧，都係冇意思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淨係一味較低，係啦，因為我哋發現好多客人咧，佢哋話唔夠凍喎，咁係咁撳16度，16度都唔夠凍喎。咁但係拎起個遙控器睇嘅時候咧，原來佢開咗一格風，咁啊。點解唔夠凍咧？其實就有原因嘅，係啦，就唔係話淨係單靠嗰個温度，而係佢嗰個風量，係啦，風量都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影響嚟嘅。即係有時我發覺咧，係咪有啲咧，你校到好凍，但個風量校到好細，咁就會滴水㗎係嘛？有機會嘅，係啦。如果你風量細嘅時候咧，咁因為佢嗰個風量佢出得太慢啦，咁佢咧變咗佢如果佢嗰個温差本身比較大嘅時候咧，咁就好容易會起倒汗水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本身都有滴水呢個情況嘅，你開翻大風咧，其實好大機會都可以令到即係減少咗善意有倒汗水呢個情況嘅。